翻咗架得意嘢，2003年日產啡利迪二 set， 咁啊棍波，當然啦，呢啲一定係要手波先好玩嘅。你整個自動波咧，估計而家呢啲年份嘅車都應該冇乜人肯玩噶啦。喂，有音響添喎，啱啱見到。呢架個樣咧，就成架叫做呢個 Rocket Bunny 一間日本專改呢啲 JDM 嘅牌子啦咁個樣就係咁啦。呢個顏色咧，亦都有少少日本一個牌子專改波子嗰隻顏色。哇！呢套拎真係不得了，成架車都真係好企理，玩得改晒啦，唔使講啦大包圍大拎呢個就一定噶啦。內籠嚟講，哇！真係 keep 得好企理。咁有跑車凳啦，呢套凳都唔嘢少啊。呢套凳都應該新嗰陣都要萬幾蚊一張嘅。有音響，咁咧就有跟埋咧，裏邊係啲工具嚟嘅。咁我哋校避震嗰 set 工具啦。當然啦，就開個頭冚睇一睇咩環境先。哎呀，咁嘅年份嚟講咧，都好企理。你見到啦，又未經任何修飾又未噴到好油淋淋乜都睇唔到咁樣就未嘅。冇漏油好乾爽。質素絕對企理。一架啡利迪全改漂移款，上手話漂移款喎。不過佢咧就好錫車，買咗之後咧都唔捨得真係落場漂移嘅。純粹咧就當少少收藏品咁樣去處理啦。車我哋試過行車都好穩定暢順，冇特別雜聲，快嘅。機器嗰個損耗咧就揸落去感覺唔明顯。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呢架都唔會太貴嘅啫。有興趣咧就可以聯絡我哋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